雷霆881，叱咤903，有誰共鳴？香港飛碟學會會長方仲滿 Moon 歌曲傳情引發你嘅共鳴。講飛碟外星人啦，好多人都問，咁係咪真嘅啫？點解唔周街都見到嘅啫？點解我買周刊冇講嘅呢？咁因為我哋就要講去講 cover up， 即係陰謀論啦，就係點解會被掩飾住啊？call 一個最經典嘅 Dr. Michael Wolff， 佢呢應該係 so far 肯企出嚟講外星陰謀掩飾嘅呢個事件嘅，喺呢個影子政府裏邊最高階嘅一個人嚟嘅。佢嘅任務就去搜集唔同嘅外星種族嘅資訊，咁所以呢，佢係同嗰啲外星人住，同嗰啲外星人呢係一齊做嘢咗，日日夜夜喺嗰個秘密軍事基地裏邊嘅。佢就係患病啊，所以呢，臨尾呢，佢係就知道自己就嚟會唔喺度噶啦，咁於是佢唯有用最尾嗰幾年做一啲有意義啲嘅嘢呢，就係慢慢逐步咁漏呢啲秘密資訊。所以你哋近年亦都見到呢，係一啲唔同嘅都幾高官階嘅人呢，係好似係被半批准半受命咁滯呢，係俾佢係有控制下呢，係放翻呢啲 UFO 嘅秘密陰謀或者係所有呢啲資訊出嚟嘅。好啦，咁啊唔好咁陰謀住。我哋嚟聽翻一首好 musical 嘅歌，呢首係 Pamela 寫嘅，係叫做 I've Got an Alien This Time。 I've got an alien this time with a cosmic line. Only he could break this curse. I've got an alien this time, and he thinks that I'm the center of the universe. He's not like anyone I know. His essence and his energy. His message comes in loud and clear. That any love I feel is a love I feel for me. 其實我哋都要睇下，如果講飛碟信息、外星人信息呢，好多時佢個信息呢都係幾環保嘅信息。佢基本上就係話你哋搞彎咗你哋住嗰個屋企地球啦。我哋呢係嚟幫你清洗你個環境，救翻你哋，留翻起你個 DNA， 可能做一個新人種，可能做呢啲做嗰啲，或者係令你嘅 DNA 係提升翻嘅。咁但係呢，至緊要都係你哋自己要改變個生活方式，要令到個地球重新開始係清潔啲，可以住得人啲，可以持續咁樣去住落去。所以我要揀綠田園基金。綠田園基金積極向公眾推廣綠色生活，例如協助團體建立社區園圃，設立首個香港有機網絡，為有興趣有機耕種嘅個人及團體提供聯絡及支援，合作建立一個本地有機標準同埋認證系統，提高消費者對產品嘅信心，及開辦有機耕種實務課程等等。我呢就係阿 Moon 香港飛碟學會嘅會長。如果我揀嘅歌能夠引起你嘅共鳴呢，請你用手機發一個空白嘅短信係508819003，捐出你嘅5蚊，支持綠田園基金。此時此刻，有誰共鳴？